大姐遇難題上門求助，看老闆娘是否會翻車。老闆娘，喂，準備收工咯喎，靚女。我諗住屋企張刀唔嚟啊，可唔可以幫我磨一磨啊？我幫你磨刀啊？係啊，因為斬條魚都買條魚翻嚟，鋸唔到，鋸唔到啊？你幫我磨張刀先啦。你仲落雨應該嚟啦。係啊，冇辦法啦，咁條魚又冇水池又冇食又養唔到。可以啊，幫你磨。一攞去屋企張刀嘅，好似鋸未？咩刀？嗱，就係呢個刀咯。哦，呢種啊？係啊，我磨啦，反正得閒你幫我磨。可以，因為揸住呢條魚先啦。屋企又冇磨刀石喎，激死啊！冇磨刀石啊？係啊，我就見你平時幫你買魚啊，有見你有磨刀石磨下刀咁咪攞過嚟。可以啊，幫你磨下。嚟得啦，我哋平時啲磨刀磨兩磨得噶啦，唔使點磨。你哋專業啲嘛，我哋屋企又仲好吧？冇磨刀石。可唔可以幫我劏條魚啊？加工嚇？可唔可以幫我加工劏條魚啊？幫你劏條魚啊？係啊。你而家刀你可以翻屋企劏啦，幫你磨過啦。費事整到屋企污糟邋遢啦。係啊，你幫我磨，你又幫我磨咗，睇個試試得唔得先？你幫我磨。可以，幫你劏，幫我劏埋佢啦，係咪搞到？條魚好大條下喎。係啊，蝕百幾廿斤嘛。人哋送嘅，人哋刮魚啊。哦，人哋寄送俾你㗎。係啊，人哋刮魚送嘅。好嘅。係咯。你今日啲街坊送嘅，咁咪嘥咗佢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有冇水池嘅？哦，你哋呢度冇水池㗎？冇嘅。我見你呢邊好多人咧，屋企有水池㗎。冇嘅，冇。哦，邊有咁多地方我哋？哦。哎呦，我三萬條魚。係咯，三萬，唔該你嚇。哎呦，哇死！呢條蘇魚嚟㗎喎，咦？係啊，點食好啊？點食啊？酸菜魚咯，酸菜魚醬啊呢啲啊，酸菜魚啊，炆佢，先睇炆佢，炆蘿蔔，炆豆腐，炆古蘇都 OK 噶。哦，咁啊，即係幫你啲白刀幫你劏啊。係啊，睇個得唔得？你磨過睇個利唔利先？先梳到氣先啦。啲嘢冇乜效果喎，磨咗都。死啦！張刀磨咗都係唔得個，好似鋸命咁啊！真係食死人啊！真係越睇越心噏啊！唔得就算啦，你唔過你將整啦，睇你咁辛苦。唔得呢度鏡開呢度，好似鋸命咁鋸噶。呢刀係咯，仲係用呢把啦，我呢把。激死我啊！你都用唔到啊！係啦，又冇牌又冇紙，咁諗住哋貪得意嘅，佢話好用啊，咁當時咪買張翻嚟試下咯。冇試下到下次你去生兜時攞翻俾佢咯。唔知得唔得咧？用過誒，有生成，點解冇？係喎，你都生到瘦啊！係啊，幫你生到瘦。唔得，貪平係冇好嘢嘅。係啊，真係麻鳩煩。唔怕嘅，你下次玩佢睇得唔得換咯？我怕應該都換唔到。你換唔到啦，用到生晒，用咗2次就生正咯。用2次咋？係啊。幾多錢買嘅把刀啊？20幾蚊咯。20幾蚊啊？係啊。不過啲手感都唔好啦，呢啲嘢好輕啊，你就輕唔手感。係咯，就揸住，因為我哋揸慣咗刀啊嘛。真係1分錢1分貨，貪平真係唔好。好在你一幫我劏就唔係點搞。冇事，心條魚好快啫，2分鐘搞掂啦嘛。你張嘅乾脆利落，你啲嘅同我張嘅唔同啊，對比下，心噏到死。你一刀就直落噶啦，我呢個劏個魚肚都鋸到死，鋸唔到。我哋日日都咁劏啊嘛。可以賣你張刀俾我啊？賣呢張俾你？咁梗係啦，對比我張咁差，我想一聽你張係高興啦。你咁唔知搞笑嘅，依講笑。咁係啊，見到靚嘢咁仲唔買啊？我呢度冇刀啊，刀喎，同你講依。咁你想辦法幫我買張翻嚟啦。我得1把啫。幾多錢都好啦。幾多錢都好。係啊。之前去香港又買過又唔得，咁去三洲嘅見佢賣刀嗰個講得鬼咁鳩屎喎，係咪啊？如何這般買翻嚟都係廢品一張，廢品一張啊！真係。你買嘢要double噶嘛？你話見攞子彈買嘢嘛？係知啊！就見你張咁靚啊！你張用咗幾耐啊？我呢張啊，我呢張用咗2個幾月啦。2個幾月好似新刀咁啊！所以我要買定你張刀，買條刀。你唔賣俾我，你幫我買張翻嚟或者幫你買張啊？係啊。因為好難買到一張靚刀嘅。哦。你對比下我張就知啦，鋸幾鋸唔入噶啦。我知啦，睇就知啦呢刀。切蘿蔔一線刀啊！佢搞笑切蘿蔔啊！切蘿蔔一線刀賣多萬。你知佢切咗片蘿蔔片嘅。我呢啲可以切片㗎啊。係咯，等切2種㗎嘛。唉，真係。所以我睇得冇。爽到咩咁啦？睇到精神好多啊！睇到黐手。我張嘅你對對下我張嘅。你張啊？好，我試下試下。睇個可以。嚟。你仲唔洗衫啊？梗係啦，你啊試我等你洗衫。係啊，我翻去啲掉都安心啲㗎，又唔捨得喎，20幾蚊，幫你人工嚟㗎，你唔使啦。唉，真係越睇越心噏啊！你唔好鋸啦，整衰晒先啦。你皮啊唔得啊，皮鋸唔喐，啲肉嗱啲肉可以鋸，隻皮鋸唔到，因為你個耳皮好硬，你睇到未咧？係咯。根本啊，好似拉佢人啊，咪咯。所以你幫我快整埋佢，你幫我介紹買隻張刀俾我。俾翻你啦，依冇計啦，冇計都幫唔到你，把刀真係。唉，真係激死人！死人哦，貪平啲係衰。係喎，你睇下呢張。
嚟到不得了，蚊同牛比啊，真係冇對比啊，冇傷害啊，係喎，冇錯喎呢啲喎，簡直又輕鬆又利落。嚟得啦嗱，喺邊度買咧？幫我訂一把啊！邊度買係啊咁樣啦，如果你真係想愛玩，你點個頭像啦，有直播間有噶啦，知未？哦，即係關注下，關注你嘅頭像。啊，即係廣西魚魔，如果唔識，哦，廣西魚魔人。係搜索廣西魚魔，然後之後關注咗之後，再點頭像入直播間就見到我呢種多噶啦，知未？哦，咁會唔會發啲漏嘢過嚟㗎？因為我未試過喎，我又唔敢買。你呢個你放心得啦，我哋呢度都啱先我同你講，我呢度有得補噶咯，佢有俾你試用期噶嘛。哦7日之內試用期，如果你出現崩口件啊，或者唔中意都可以退可以換嘅。咁啊冇，係。哦，咁好㗎。係冇錯。好過去三洲嗰啲嘅買埋晒漏嘢，真係死。如果你冇識直播間，佢有人同你講解，你問就得噶啦，知未？哦，咁咯喎。哦，貴唔貴？貴唔貴啊？嗰啲人都幾廿蚊得噶啦。幾廿蚊啊？係啊，我哋啲做生意啊嘛，一於試下先得。做啲跟住雜位嘅嘢。一陣睇睇張刀。我而家打個埋頭俾你試試。你睇呢個有冇啲崩硬啊？好硬係咯。我條魚大條嘛，成20斤重。啲梭魚頭特別硬。即係排骨同埋雞得唔得？得㗎，即係冇問題㗎。咁犀利？可以啫。我將佢鋸魚都鋸魚片都鋸唔到，我就話叫我斬雞先。陣間怕你手啊，要到啦。係啦。你將佢用咗2個幾月啦？下面睇睇啦，你係你心思思都係。用咗2個幾月嘅新刀講，我將佢用咗2次，已經生晒銹咯。唉，我呢啲刀同你啲面光面唔同㗎，我啲隨你方面㗎嘛。一睇知啦，即係意思話你平時啊一斬一用一沖就乾淨㗎嘛。哦，咁咯喎。意大利咯。係咯，即係手感又好係咪啊？可以㗎。早啲識你就幾好咧，唔使浪費啊幾廿蚊買張佢漏嘢翻嚟。得啦，我幫你點你頭像。哦，係。打開直播間又可以，中意張買張。啊，係，佢裏邊有嘅。我試過依家仲有活動搞嘅喎。有活動搞先啊？即係有嘢送，我哋有錢多冇得辦送。哦，咁犀利啊！咁抵啊，抵到爛都講。因為佢呢啲係即係我係即係搞活動，廠家邊申請俾你哋福利啊嘛，係咪先？哦，咁㗎，翻你即刻落單先得。啊，可以啦。2日到啦，係咪啊？廣東係1到2日到啦，好快啫嘛。咁係咯。我哋呢啲陽光刀嘛，陽光拔過嚟嘅。哦，唔怪之，用我張聽用1日，用1個鐘我都煩到死啦，煩到死。一張俾送俾你咯，送俾我冇人俾呢啲我點到身，我唔要。我要我呢把，我唔要呢把。咁我翻你切豆腐係咧攞嚟切豆腐。而家切豆腐已經切得到嘅呢刀嚟。傻噶啦，切豆腐渣難啦，弊豆腐啊切唔到啊，一咪話俾人聽啊，衰到死先啊！嚟啦！